各位好，我今年79歲，咁咧我都係護老者啦，並咧同個鄰外鄰內咧做拍檔，所以咧我就設計咗飛髮鋪，咁佢咧都俾好多意見啦。咁飛髮鋪之中咧係好悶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哋養咗隻貓仔俾啲客人玩嘅，即係同佢哋一齊見下啲貓仔有啲生氣咯。大家拍檔都好好，啲小朋友好用，好易幫助人。我唔識寫名，都係佢幫我寫嘅咁啊。我哋紅麗兩個同學咧一齊咧就好商量嘅，加上咧我哋得益良多，因為佢哋兩個雖然係細個，但係我哋咧係老人家啦，好多嘢咧我哋都要向佢學習嘅。冇計數機嗰啲年代，咁同佢哋而家呢係離唔開呢個媒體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嚟講，佢就教識我哋點樣用地圖啦，點樣嚟呢度啦，或者係大家點樣溝通啦，係透過呢個手機嘅信息咯。所以我見到年紀大同埋年紀細嘅兩 group 唔同嘅人呢，其實係可以溝通到嘅，或者係譬如佢哋有啲老人家唔願意去做，可能覺得難嘅，但係佢哋都會自己會協調翻一啲嘅方法去適應翻呢個老人家，咁令到佢哋喺個過程裏邊咧，佢哋大家都有得着。